Beauty Exchange 嘅觀眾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 Ivana。其實咧，我係好注重清潔嘅，因為每一日工作都要長時間化妝啦，咁所以喺自己如果自己去街啊或者去旅行咧，我反而就係最淡嘅妝，甚至乎唔化妝，但係個護膚就會做好啲咯。即係卸妝一定要卸得好乾淨啦，同埋好輕度適量嘅保濕，唔使話要10幾個 step 搽好多支嘢，其實都要俾皮膚休息，俾時間佢自己修復。新年咧就同 Eric 一齊準備利是係好好玩嘅，因為好似細個諗起爸爸媽媽嗰啲準備利是嘅情況，原來真係會分呢種利是封係幾多錢嘅，呢種利是封係幾多錢嘅，呢個擺喺左袋，嗰個擺喺右袋，冇搞亂啊！好好玩㗎，有啊！我煮咗勁多嘢食啊！新年簡直就係廚藝大躍進，唔係啦，冇躍進，係廚藝訓練班。因為咧新年好開心可以同 Eric 放一個年假啦，咁個年假都唔短嘅。我哋成日喺屋企，咁有時有啲朋友又嚟拜年啦，嚟玩啦，我就好想可以學做一個即係好稱職嘅家庭主婦，所以我就好想煮得一手好餸，又可以執到包好乾淨，所以我就煮咗好多餸啦。